好啦，有嘢食啦。今次唔撈嘢啦，佢偷食咗隻雞啊！嗱，你咧？我都發現啦，有2條啊！我懷疑咧係啲雀仔咧擔咗過嚟，又唔記得拎走佢咧，就死咗喺度啊！但而家同阿多掛咗咧，我就會知道佢走去玩咩。我琴日咧睇咧，佢走咗去人哋嗰度瞓覺啊，走咗去嗰度瞓覺。你爺爺嫲嫲俾咗好多我啊！而家咧我成個田都係菜啊，好多啊，有西蘭花啊、粟米啊、生菜。哎呀，未喎，等我試下先。你講得啱。啊，喺嗰度啊！佢唔知見到咩咧，想捉，見唔見得？哦，嚇親佢。你阿多唔知想捉咩啊？你嗰度咧？捉嗰啲蝴蝶蚯蚓啊！捉老鼠啊，可能。呢度應該冇老鼠，有啊，佢捉過老鼠㗎，咁細隻㗎。驚你啊！即刻話你啊，做咩過嚟啊？咦，唔係喎，揾你喎。係啊，啲蝴蝶好中意去我度嘅。多，揾唔揾到嘢啊？未啊，我都要揾日捉佢沖涼，同埋我帶佢睇醫生啊。佢個口應該有事。沖涼嘅時候都係，貓中意睇佢啱要個頭咁樣插我嘅鞋。佢係咪開始認得你呢？唔知喎，你睇，等陣先。嗯？點解佢會咁樣嘅？好中意你。係喎，所以食到啲蚊仔都走嚟，係咪啊？佢都係處女座咩？處女座唔代表浪費，不過係都揀雜食，係真。好，我哋你又入啦。我哋煮飯食啊，你食唔食啊？如果佢食火雞麵就弊。
你餵唔餵佢食零食啊？你靜啦，睇下，係咪啊？Alice 姐姐幾錫你？餵邊隻好啊？餵呢隻啊？好，定呢隻啊？呢個呢個唔好太多喎，餵10粒咗啦。我都食公仔麵，我食公仔麵，食呢個，唔食呢個。出前一丁麻牛麵，佢牙齒去咗邊？我就唔信啦，我再餵一粒。佢咬到啦，老師。咬到啦！上次多啦，出去玩嘅時候，你可唔可以俾咩啊？咩俾 Emma 姐姐？上次媽媽出去玩，做咩啊？有冇俾佢？俾佢睇，我睇咗。哇！呢隻以前好中意喎，而家唔中意食。哦，上去瞓覺。佢今日唔出去人哋度瞓呢，喺呢度瞓呢，係咪啊？